萬，60萬，做咩嘢60萬？你又連上嚟做乜柒？連上睇下你靚唔靚女咯。你冇望噶啦，你幾多分嘅？你揾我把撚咩？係咁嘅，即係我本來就自己勸下我老婆啊嘛，但係佢我永遠都記得呢句話。我話俾你知，我永遠都記得呢句話。你話你外母咧食咗5年雙黃都唔死得嗰個，係啊，你仲死笑？你係人嚟嘅，你個閪仔。就係我啊，就係我啊！好心你咪撚就笑啦，閪仔。唔係咧，見上得你直播間好開心啊！你知唔知？點解？啊，梗係開心啦！話幾千人聽到我把聲，我仲唔開心啊！聽到你把聲，我都想。係咁嘅，講正題講正題啦，咁仔你啲又鬧我啲三姑六婆又鬧我啦，即係佢好自私啊！你知唔知？都唔肯幫忙，咁唔肯幫忙先啦。但係咧，你上次咪話叫我連佢上嚟啫，我約咗佢，因為我講佢唔服啊嘛，係咁揾晒啲藉口，就係唔肯攞個60個俾我細佬。啊！佢已經嚟咗噶啦，佢嚟咗。你睇下我為咗你咧，我隻指甲我都要 mark 咗出嚟，你知唔知啊？佢已經嚟咗啦，戇居居好似俾狗追咁嘅街仔，咁唔好笑嘅，講笑騎騎放毒蛇。點啊？你約咗你老婆想睇下？係啊，約咗佢啦。但係咧，阿小蓮姐啊，真係今晚可唔可以唔好叫你啲三姑六婆上嚟先啫？啊，即係。因為我覺得你直播間啲女粉絲都好自私嘅，根本都冇企喺我啲角度諗嘢嘅。如果你要練啊，你可以練下嗰啲咩咧？有兄弟姊妹嘅男同胞啊，因為我覺得只有咩咧，佢身同感受，佢先明白我嘅不容易。你明唔明啊？明白，身同感受。有冇啲 AA 制嘅？有冇啲 AA 制嘅嗰啲兄弟姊妹啊？嗰啲老公啊，有嘅連上嚟啊！大把人連上嚟啊！而家排住隊啊！我哋平常心啊，連埋上嚟先。你繼續講，我等下連過上嚟。有嘅連上嚟啊！你有咩好講啊？呢即係直接連你老婆嚇？係啊，佢等緊你噶啦。靈芝孢子粉分開發貨啊！你到底係咪幫先逃出嚟嘅？你閪佬嗰日俾人哋懟到你半死，你仲好意思連上嚟嘅？我佛山噶。佛山啊！你佛山人啊？佛山無影腳陳氏盲公園，你真係佛聲噶嘛？係哇！有幾個人拎明連咪啊？我等下全部連晒上嚟。喂，小袁啊，唔係我買嘢噶，有冇啲5毫紙巾嘅雞骨草啊？我想甩翻10萬8萬嚟使啊！我喺邊度有雞骨草啊？小袁，我同阿哥哥講過噶嗰日，我送2盒2瓶綠國務粉俾佢，我叫佢借3萬俾我噶，哥哥，你嗰日傾下冇回事嘅。咁你整雞骨草啊？嗰個二零點解嘅？我諗住俾你氹我噶嘛。戇居嘅，個個人都當個水魚喎。唔係，你問下哥哥。哥哥，你老婆好自私啊！哥哥，你老婆，你覺得你老婆好自私啊？哥哥，我覺得你老婆好自私啊！我都話小蓮姐姐可唔可以冇練呢啲咁嘅？唔係佢哋加錢就唔關我事嘅，真係唔關我事嘅。我哋都要俾錢㗎，我而家上嚟幫你啊！你聽到未啊？我講聽完之後，我覺得你老婆好自私。你係咪約咗你老婆啊？咁多人嘅全部連咪喎，屌！一陣已經俾人連滿啦個咪今日。因為哥哥我唔係評論你㗎，我買嘢㗎，你唔好話我講哥哥。嗱，我話俾你聽啊，你老婆點解自私咧？你細佬而家有事佢唔幫係自私，但係我又想問一樣嘢。當初你外母有事嗰陣時，叫賣屋你又唔賣，你外父中風問你借3萬你又唔借，好啦，而家佢又有嗰個拆遷款啦，啊，俾咗90個俾你老婆，你又問你老婆攞借60個，咁你老婆係自私喎，唔借，但係你自私在先喎，你當時自私喎，你外父外母有事你都唔理，你仲要嗰日一上嚟就話你外母食咗5年綠國務粉仲未死得，我就憑呢句上嚟嘅上次。講錯啫，啊，你當冇聽過啊？哥哥你唔好話你老婆自私。哥哥，你好啊，哥哥。你好。你係咪想拜項啊？咩叫三姑六婆啊？你係咪想60萬都冇啊？6蚊都冇啊？小袁姐姐，你好。你好啊。你好。你好。你係咪嗰個教佛聲嗰個靚女啊？係啊。阿嫂。你而家聽你把聲好似好親切咁樣嘅喎。阿嫂你好。你好。小袁姐姐啊。你好啊，我好中意你你聽你直播間噶，我冇諗到我老公叫我上嚟直播間噶。你老公琴日上咗啦，阿嫂。嗰日做咩啊？嗰日佢連上嚟俾6瓶咧，我一聽到佢把聲我就知道係佢咧。我同你講，我對佢好無語咧。點解？我都唔知道同佢講咩嘢好咧。我之前係咪同你講過嗰90萬係我父母俾我噶？我有我自己嘅打算。
人哋講俾你知喎。你用嚟做乜嘢先得㗎？係咪先？你又唔做生意，依家啲息口咁低。低利息係低利息，都係有利息啦。90萬一年都有1萬多嘅利息咧。係啱啊咁你而家你睇下我媽。姐姐，你勒住褲頭啊！你勒住褲頭啊！我落去俾其他人上嚟。阿嫂，我同你講啊，我嗰日都有上嚟㗎。你記得，唔係淨係勒啊，攞眼針縫住啊，縫埋褲頭，縫埋個褲袋啊。記得，1蚊都唔好攞出嚟啊！知道未啫？我聽你都係知你做乜粉絲嚟㗎啦。咁自私嘅，講嘢咁自私嘅嚇。哥哥，我哋唔係自私，我哋係學你。哥哥，我哋學你。你外母有事你又唔理，你外父有事你又唔理。而家你細佬有事就要人理。當時你外父外母係條命啊，要救命啊，你都唔理人啊。而家你細佬結婚，有錢就買屋，冇錢就唔買；有錢就買車，冇錢就公交車。點解要你老婆攞出嚟啊？係啊，小蓮姐啊，都話唔好，真係講真啦，唔好練呢啲咁嘅。呢啲咩啊？呢啲咩啊？做咩啫？性質唔一樣啊嘛，係咪先？咁點你又俾錢，俾錢。等又喺大海。咁你聽下你老公嘅老婆嘅意見啦，你聽下你老婆嘅意見啊嗱，你講嘢啊，靚女。點還啊？你細佬一個月5000蚊，你細佬仲有個女朋友又冇嘢做，咁咪咯。咁依家佢有生計啫，佢生完個 BB 之後係咪先？咁我阿媽會帶噶嘛。唔係，我想問佢一定要有60萬先可以生啊，冇60萬生唔到啊！冇本事冇娶老婆，娶咩老婆啊？咁我細佬嗰佢唔係陣時，我哋結婚，佢都幫住幫手啊，幫咗啲乜嘢啊？幫咗啲乜嘢啊？靚女，佢你哋結婚佢乜都幫啊！呢個靚女啊，咁你哋結婚嘅時候，你叔仔有冇買車買樓俾你哋啊？你自己揸部咩車啊？你自己揸部咩車啊？冇有，咩都冇有。你自己有冇車啊？咩都冇有啊？咁即係冇乜鬼都冇喎。即係連你自己都冇車，仲要俾埋啲銀紙你叔仔買車，你老公合身佬咯。佢唔係咁清到啊，已經嗱，我講俾你聽，姐姐，我對當時嗰晚黑咧就俾咗個建議佢，就去銀行貸乜嘢。但係點解你叔仔唔去貸咧？因為貸咗之後就要還嘅，唔還就唔得嘅。借你咧就可以唔還嘅，側膊唔多過一個拖字嘅，你明唔明啊，姐姐？咁你哋話佢唔還啫，咁你哋點知人哋唔還啫？係咪先？我可以寫借條啊嘛，係咪先？你又唔係我細佬，你點知佢唔還啦？你話我知啦，係咪先？你去銀行貸啦嘛，點解你唔去銀行貸？要睺住老婆啲錢啫？就佢去貸，就佢去銀行都唔借俾佢啊！嗱，我講一句公道說話。已經花晒㗎啦，個記錄已經係咪？個精乜嘢已經花晒㗎。停一先，我講一句公道說話。你老婆嫁俾你係同你過日子，佢係只會對你負責任，唔會對你屋企人負責任。咁講真啦，咁依家我哋自己有嘅，點解要去銀行借？係咪先？你哋自己有喎。你有乜嘢啊？你有乜嘢？白俾利息啊？嗱，姐姐，我作為親大佬，我作為親大佬咁我要借，咁唔通我唔你叔仔係唔幫佢咩？諗住還㗎，姐姐，你記得。話乜你哋會講人哋唔諗住還嘅啫？姐姐，點解唔還啊？我都未開始借，你哋就話唔還啦？大家唔好嘈啦。嗱，人哋個老婆你俾翻嗰90萬俾你父母揸住啊，等佢唔好響度阿芝阿咗嘰嘰格格啦。就咁話。我都覺得係啊，姐姐。喂，唉，真係同你哋呢啲人，唉，講真，我呢度完全兩碼事。咁我哋當時經濟緊張，依家收入高咗，係咪先？咁啲銀紙放喺銀行都係利息，講真都係活期利息啫嘛。哥哥，我想問你一句，當初你外父中風嗰時問你借3萬，當時你阿媽係有嘅，點解你哋唔借？嗰時點解你唔話自私？你外母有事嗰時，點解你哋唔賣間屋？點解你嗰時唔話你自己自私？而家話你老婆自私？嗰時救命㗎，救人命㗎，你哋坐視不理啊！而家你細佬結婚，我都話有錢就買屋，冇錢就租屋。喂，有錢就買車，冇錢就坐公交車。咁當時佢有病，當咩事啊？係咪先？咁唔一樣噶嘛？咁點知醫唔醫得翻嘅啫？點知醫唔醫得翻先？停，唔好嘈。嗱，咁你細佬娶個老婆啊，有 BB，點知係咪你細佬嘅？點知會唔會離婚啦？呢個咁問題人哋寫住借據噶嘛，係咪先？咁佢還噶嘛？咁佢離婚關我咩事啊？咁佢借咗60萬，佢應咗60萬，佢還就係啦。咁你弟婦屋企有冇銀紙啊？點解要阿嫂出啊？叫弟婦屋企出咯。咁而且講真心説話，嗰啲買嗰啲車啊，買嗰啲樓嗰啲，全部寫我細佬名嘅，係咪先？可以提住佢公證噶嘛？呢樣嘢啊！咁你去真諗錯你個心咯。關我咩事啊？你咪叫我哋AA 嘅咩？而家我想同你講啊，姐姐，你老公同得你 AA， 你就繼續 A 落去，唔好理。姐姐，我想問你啊，姐姐，我想問一句，你老公同咗你 AA 之後，爬山之後，你老公有冇 A 翻嘅損耗費俾你㗎？阿老婆，我知道你當時個心係好唔舒服，我都當時知道 AA 呢樣嘢係我唔啱，係咪先？但係你都知道我呢啲老實人，我又唔識講嘢嘅，係咪先？咁加上當時個仔又細，點冇咩都冇俾啊！唔係啊，我想講一句好現實嘅話題啊！你話幫你細佬娶埋老婆，你因住連你自己嘅老婆都冇埋啊！
阿媽你哋講嘢咁樣嘅啫。你繼續逼落去啊！你老婆會唔會離開你？咁我肯定唔會離開佢㗎。你唔佢都唔會離開我。離開啦，人哋離開你啊！佢平時買袋水果都要 AA。咁依家唔 A 㗎啦嘛，老婆係咪你話想先？ A 唔 A 就唔 A 啦嘛，你真係諗錯你嘅心而家有啦。 90萬嘅姐姐，有90萬咪唔幫你 A 咯。唉，真係我講真心説話嗰句啦，我就係想你上嚟，啊小賢姐姐幫我講下佢，係咪先？你睇小燕個樣，你冇咁嫌棄我先得㗎，乜你哋啲咁嘅啫，真小賢啊，小一啲同情心都冇嘅。小賢上年接大頭菜，冇冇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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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嗰時冇啊！咪有啲嗰啲9個9嗰啲當住大頭菜先咯，小燕。嗱，我再問一個問題啊，第一米啊，咁你嗰600幾蚊嘅雙黃你有冇買嘅嗰日？買咗啊！我要退啊！依家你講啊！點解？你唔該借60萬退咯，佢話俾你。攞唔到60萬咪退咗佢。但係上次佢講咗，我借唔借到？阿哥哥，你上次講借唔借到都買嘅喎，而家你又退又啊！你個人真係出爾反爾。哎呀，老婆你聽我講，老婆你聽我講，唔好理佢哋。即係你而家諗下，我哋第二胎就嚟出世啦，成家人逼住喺間屋嗰度，係咪先？講真啦，個細佬結咗婚真係方便我哋啫，係咪啊？你就借俾佢，等佢搬咗去住，我哋都好過啲啦，啱唔啱啊，老婆？阿嫂，嗰日你老公話買2份雙黃，俾你外母嘅，俾你阿媽嘅，而家佢話退喎，咁你覺得呢60萬你借唔借俾佢？都未到貨，退有咩問題啫？你而家又唔借？唔係，我覺得應該借啊，呢位姐姐啊，你借幾個月嘅租金，等佢哋出去租屋住啦。唔好借啦，俾佢豪俾佢。咁你喺咪度啊？我聽到啊！咁你去幫咯，你關我咩事咯？你咪同我哋 AA 嘅咩？咁依家唔 A 啦嘛，都話個 B 好快出世咯。咁佢搬出去住，對於我哋嚟講都好噶嘛。我俾個方案你哥哥，阿姐姐，嗱，屋你可以買賣俾你叔仔，名要寫你，租就要收翻，得唔得哥哥？屋嘅姐姐你老婆可以買，但係寫你老婆嘅名，當你老婆嘅私有財產，唔屬夫妻共產，去公證，跟住你細佬每個月俾翻租金你老婆。可以啊，只要講真啦，我弟婦唔知道呢件嘢咪得咯。點解要瞞你？點解要咁樣？點解咁啊？要你老婆遲早就離婚，即係你結婚嘅喎，唔好啫，阿嫂唔好咁啫。但係你要我借錢租我間屋嘅，但係你要而家租我間屋我收租。阿嫂唔好啊！唔係，大家解決問題不如咁啦，叫埋你細佬、埋你弟婦，你哋一齊出去。唔係啊你嘅意思即係花下露面講啱，唔係佢弟婦唔知道嘅啲銀紙係借嘅，要俾埋個弟婦知啊。唔係啊，我有個問題就係話，即係話咧買寫佢個名，然之後咧就俾佢哋入去住係咪？佢唔想佢弟婦知道，佢要俾佢弟婦知道間屋係佢叔仔嘅，所以你又咁佢娶老婆噶嘛，都係買屋娶老婆咯。唔係啊，其實我有個問題咧係想同你哋講嘅，乜嘢叫做請神容易啊？送走啦，送神難啊嘛。咩叫做瘟神啊？而且如果你買間屋俾你叔仔住要收租嘅情況下，就一定要佢兩公婆簽個名個租即係嗰個租賃合埋租屋嗰個合同度，一定要咁樣。點樣啊？幾多年？你話賣唔賣得過啊？你哋話賣唔賣得過啊？你哋話俾唔俾得過啦？借唔借都好，個心仔一定要知道。點賣唔過啫？點俾唔過啫？你聽我講啊！但你要我借錢俾你細佬，我唔想咯，小賢姐姐，佢屋企好老賴喎。阿嫂，頭先我講你中唔中意啊？阿嫂，哇好嘈啊！阿嫂，頭先我話你叫你買間屋就辦個公證，呢間屋公證係你嘅私有財產，唔屬夫妻共產，一定要去辦公證，然後就叫你阿叔仔同你個弟婦去簽名，簽嗰份租賃合同，一年咁樣簽。唔係，阿老婆你啱先話乜嘢阿嫂，你可唔可以咁樣做？可唔可以？嚇？你啱先話咩老賴咩意思啊？明明你哋成家人一齊刻薄佢啊，幾緊要啊！我以前俾咗幾萬蚊你細佬，都冇還，借咗幾萬蚊你細佬，冇用㗎。佢都唔諗住還俾你阿嫂，佢阿叔我點唔諗住還啫？依家都未借，係咪先？我都話寫埋個借條得唔得？係嘛？加埋我條名上去啦。如果佢唔還我，唔好啊，我姐唔好咁樣啊！呢樣嘢唔好啊，一定唔好。嗱，哥哥，我同你講咯，你叫你老婆出錢買嗰間屋佢，你跟住同你老婆去做公證，呢間屋係老婆嘅私有財產，係個人嘅，唔屬夫妻嘅。然後就叫你個細佬同佢老婆，同你老婆簽份租賃合同，一年咁樣簽，其實好簡單啫嘛，一樣可以結婚啦。點解要騙人哋？要呃人哋嘅弟婦啫嚇？你落去先得唔得？我啲家事你等我處理得唔得？我舉手。你講。咁樣啦，首先借嘅話咧，你話你哋嚟還啦，你銀行借錢都有冇睇你個流水有冇還款能力啊？你哋有冇嗰個還款能力啊？係咪先？
唉，我都話咗你呢個直播間好多嗰啲惡劣評論言論，可唔可以等我哋落去先啫？我哋先解決我哋嘅家事先得唔得？點解決啊你話咁嚟話係我依家都好你又俾一蚊，我哋又俾一蚊。你啲人喺度一口一嘴喺度，係咪阿小先？圓唔上雞骨草，我未落去，我使銀紙連上你帶落嚟。有個平常心唔好啊，點會唔亂教人咧？佢都係為咗維護佢嘅血嘅嗰個乜嘢嘅啊不過平常心咁呢個教得其實好簡單，其實小月你覺得咁樣係咪啊？唔係啊，請神容易啊，請神容易送神難啊，我維護姐姐權益嘅啫喎。小圓姐姐，係。咁你維護嘅權益，我老婆由頭到尾都未講。你聽埋佢講嘢先，你講啊，姐姐你講乜嘢啊，姐姐？姐姐啊，佢個錢我1分都冇點用過，佢嗰啲錢，佢講嗰啲錢俾我嚟攞，俾我嚟攞嚟玩點用噶？我以為佢真係轉性噶，仲有我話俾你知啊，佢細佬啊，一個月先得5000蚊，佢結婚嗰啲禮金都仲喺頭控緊，佢媽仲話要擺酒先。咁點算啊？佢阿媽仲嗱，要拜酒我講多一。句，我講多一句，我落俾其他人上嚟啦。嗱，首先咧係佢細佬同個弟婦結婚，點解要揾到你出錢？個弟婦屋企唔識出錢㗎。咁問題而家我細佬娶老婆啊，人哋話唔係唔出啊，咁因為佢問我借60萬買樓啫嘛，咁係肯定唔止60噶啦，係咪先？咁女方都有俾噶嘛。叫你借咪你借啦，你同你老婆 AA 咁咪咁我同我關你老婆鬼事啊！話乜你啲人講嘢咁毒㗎？你咁老閪，我係唔落去啊！原本諗住落去先，唔落。你唔落你咪喺度踎住而家有90萬你就唔 A， 冇90萬嗰時就 A， 人哋父母有病要救命嗰陣時你就 AA 制提出。哥哥你話你老婆自私，咁你算唔算自私啊？阿小雲你講下，小雲。係啊，我頭先覺得啊，平常心姐姐你真係太善良啦。我聽到你講嗰個好急啊，我想同呢位太太講啊，你千祈唔好租俾佢啲親戚多謝風多謝你細佬啊，因為咧你係絕對收唔到租噶，租俾咁親嘅親點解你戚。淨夾硬話絕對收唔到租咧？錢都未借出嚟，借條都未寫，我都話佢還起我嚟還咯，係咪先？咁好咁即係等於白俾。自己老公更加追唔到啦，你真係咁講。老公你點解一定要我借錢咯？寫借條都冇用啊，因為嗰個係你老公話唔使還就唔使我哋還。係咪夫妻先？我哋係咪兩公婆先？咁個細佬係咪我親細佬先？夫妻做乜你死 AA 啊？佢係你親細佬，唔係你老婆親細佬啊？咁因為我想叫你幫下你老公，我因為你老婆同你係夫妻，但係你老婆同你細佬唔係夫妻啊！你搞清楚啊！咁問題當我問我老婆借得未？我問老婆借得未？因為